上年有個波友約我去睇樓，地點就喺康怡附近。嗱，詳細就唔講啦。聽佢講啊，佢本身係住觀塘，但係因為喺香港返工，想轉下環境咁。有一次星期日踢完波，就約好咗去嗰一間樓度睇睇咩環境啦。去到 call 埋個代理就一齊上去，到門口嗰陣就已經覺得涼浸浸噶啦。我直覺就係得兩種嘅啫，一係就好好風，一係就冇好嘢。咁打開門就見到間屋乜都冇嘅，但係地下就好多塵，睇嚟呢一個單位都空置咗好耐噶啦。不過喺呢一個旺區冇乜可能會空置咁耐噶。入到去我就四圍睇睇啦，又好似冇乜問題，就問個代理咩價位，佢就話200萬左右。我聽完心諗唔係啩，200萬咁平？佢就話放咗好耐都賣唔出，所以呢個業主就話大平賣，加上嗰個業主又趕住移民，所以呢就平啲賣咗交佢算數。但係真係有咁好死大平賣咩？我估間屋應該係有啲嘢，但係我就感覺唔到。眼見都差唔多成點鐘啦，就拉開話題就話食完嘢返嚟再睇過。落到樓我就問我朋友，你信唔信會有咁嘅大平賣啊？佢就話，喂，開頭都唔信噶，喂，但係你睇睇而家樓價咁高，見到呢個盤咁嘅價咁平，喂，真係想買咯。諗咗諗我就話啦，不如俾我試試先啦。佢就問我點試，我就叫佢返去帶佢嗰個3歲嘅仔過嚟，我同佢個仔入個單位再去睇睇。佢就問我點解，我就話呢個就係秘密啦。到佢哋將個仔帶咗過嚟之後，我哋就齊齊上樓。去到門口，個小朋友就係咁喊，打死都唔肯入去。我就叫我朋友帶翻個仔落翻去先，跟住我就同個代理再入去啦。我事先就將粒玉除低咗噶啦，今次就唔同啦。嗰個廁所同之前係唔同噶，我就行咗入去望望，見到個廁所天花板有條繩，我就問嗰個代理見唔見到啦。佢話冇喎，你係咪眼花睇錯啊？出到廳就好似見到有個人喺窗台度跳咗落去，我都俾佢呢個動作嚇親。之後我就即刻掛翻粒玉，跟住就落樓啦。我問嗰個代理知唔知道間屋發生過啲乜嘢事，佢話佢唔知喎。我覺得佢講大話咯。我朋友問我間屋點，我就話如果你夠膽啊，白毛咁勁，咁你咪買咯。佢聽完就問點解，我就話你信我嘅話呢，就唔好買。後話啦，根據老人家講，如果你唔肯定間屋有冇嘢呢，就帶個小朋友去睇睇，最好就係2到3歲左右。另外就去買啲牙灰灑喺地下，等第2日再去睇下有冇啲咩異樣。不過好多代理為求佣金，好多時都揞住個良心，將啲凶宅放盤嘅。話說小弟冇做工程項目都幾年噶啦。講真啊，做工程真係好困身，加上年紀都開始大噶啦，想揾份安安定定嘅工作。小弟見到有間日本公司就請行政，咪膽粗粗去見咯。佢哋又請我喎。講做行政啫，其實就係負責喺國內開廠嘅，可能貪我呢個人做開工程項目先請我啦。所以返唔夠1個月就俾人派咗去內地出差，一開始就當然係廣東呢一帶啦。記得嗰一次係一個廠房，佢準備起喺以前嘅農地上面嘅。原來做行政真係好鬼煩噶，又要去攞批文，又要乜又要物，真係煩都煩死。當真係開到工啊，都已經成個月之後啦。開頭我都日日返香港噶，但係來來回回真係好攰。咁我就同公司申請留喺上面繼續 follow， 1個星期返公司1次，正式開工都唔夠2日，差唔多收工嗰陣時就聽到地盤傳過嚟壞消息，話係喺個地盤嗰度挖到副棺材喎。咁我咪去睇睇咯。我心諗，農地都會有人葬喺度嘅咩？不過最好都係叫埋當地嘅警察去處理。點知嚟到就話要開棺驗屍，
好啦，你哋咪跟程序做咯，我就交翻俾國內啲同事 follow 翻呢一件事啦。就係呢一個時候，我背後傳嚟咗小妹妹嘅喊聲。我轉頭一望，就見到有個小妹妹企喺度。我心諗唔係啩，無啦啦點解會有個小妹妹喺度噶？咁我咪問佢咯，妹妹你點解喺度喊啊？佢又唔出聲，淨係指住副棺材。咁我咪再問個妹妹咯，你想講咩啊？但係個妹妹淨係喺度喊。咁我咪話咯，妹妹你想點啊？講俾我聽啦，如果唔係我幫你唔到噶。個妹妹聽完之後就行咗去嗰副棺材隔籬，然後用手指向個地下。開頭我都唔明佢咩意思嘅，不過諗諗下唔通，我就行翻埋去同啲公安講話，你哋等等啦。然後就叫個工人喺嗰個妹妹指住嘅地方繼續挖。開頭班工人都唔知點解我要咁做噶，不過當佢哋挖下就挖到另外一副棺材，只不過係一副小棺材。嗰陣我就知道點解個小妹妹喺度喊啦。嗰班公安同工人問我點解知，咁唔通我話我見到咩？最後去到公安局解釋一輪啦，就放我走啦。過幾日，當地嘅公安局就派人過嚟同我哋講話，原來嗰副大小棺材嘅主人呢係母女關係，調查過係冇可疑噶啦，所以呢就可以繼續開工。咁我咪多口問咗句，佢哋會點處理咯？聽佢哋講呢，多數就會火化。後話我就係驚做工程，成日都會撞到啲朋友，所以先轉行嘅。唉，點知都係避唔開。原來做行政工程比做工程更加麻煩。以前呢，就聽啲客講話想點做，我哋照做就得啦。而家做行政呢，就要諗去點做，又要寫計劃書，然後又要計數，我真係好後悔。好聽啲就叫行政，唔好聽就叫阿四。加上我半途出家，對做行政嘅知識一知半解，好多時都會行冤枉路。但係冇計啦，唔做都做咗啦，唉，逆嚟順受啦。有一次老頂就話星期日要我幫手點倉，做行政都要點倉，唔係啊嘛？好似同行政冇關嘅喎。唉，但係最後都去咗啦，咁可以點啫？我哋個倉呢就喺葵涌嘅，去到先至知道個倉有7層，每一層都有成3萬尺咁大。我同其中一個女同事就負責其中一層，咁各自又去點貨啦。差唔多到食中午飯嗰陣呢，我就去洗手，跟住就打電話俾另外嗰位同事去食飯啦。點知就聽到佢手機響，但係又唔見佢接電話喎。咁我咪跟住個電話鈴聲去揾佢咯，淨係見到佢台 iPhone 仲有個手袋，但係人呢，我就大嗌佢個名啦，但係都冇人應喎。唔通佢匿埋咗偷懶瞓覺？但係行勻成個倉都唔見佢喎，唔通係喺廁所？去到又唔見，咁我咪再行多次睇睇咯。都係唔見喎。我心諗唔通落咗街冇帶電話？咁我咪自己一個人落去食飯咯。去到樓下飯堂，見到我哋公司其他嘅同事，我咪問佢有冇見到呢位女同事咯。佢哋就話冇見到，咁我就講翻啱先發生嘅嘢俾佢哋聽啦。佢哋都覺得可能係出咗去又唔記得帶電話，一陣間就會翻嚟噶啦。但係到我哋食完飯翻上去都見唔到佢出現喎。嗰陣時我心就喺度諗，喂，小姐，你唔係蛇王走咗去唔理啊嘛？個倉咁大，我一個人做到今晚都做唔晒喎。鬼叫我窮啊，頂硬上啊！聽日返到公司我一定鬧到你七彩。咁我唔理啦，唯有嗱嗱臨開工。我一路做就一路諗，就算真係出咗去，點解會唔攞電話呢？做下做下就覺得，點解個倉冇冷氣都咁凍嘅？我就覺得唔對路啦。我將我個粒肉除咗，跟住再揾一次。今次我就揾到佢啦，佢暈咗喺啲貨嘅隔籬，咁我咪拍醒佢咯。見佢有翻啲意識，我就問佢乜嘢事，佢就話佢點下貨就暈低，都唔知咩事噶。
我見到佢塊面都冇晒血色，就同佢再三確定係咪真係冇嘢，佢就話真係冇事。我就叫佢同我落樓曬曬太陽，呼吸下新鮮嘅空氣。落到樓我就將粒玉借咗俾佢帶住先，咁就話點完倉之後呢，你再俾翻我就 OK 噶啦。過咗一陣，見到佢塊面都有翻啲血色啦，咁咪上樓繼續開工咯。到最後都平平安安嘅，直到點完都冇發生任何其他嘅事。咁後話啦，其實嗰個倉呢有啲咩呢，我就唔知，只係有傳聞就話嗰個倉未係倉庫之前呢，就有個女人喺度吊頸吊死咗，更加有人就話嗰度以前火燭燒死過人。另外嗰一女同事真係好口疏，返到公司話我對佢有意思，又話我將粒玉俾咗佢之後又收返，話我好 cheap。唉，真係好人難做，好命啲啊！我都做得你老豆啦，唉，早知係咁我當睇唔見好過。以前細個我哋又冇乜娛樂嘅，放學唔係捉魚就係上山玩，而上山嗰個路段呢，就有一棵楊柳樹。我哋從村中嘅父老口中得知，呢一棵楊柳樹係有故事嘅。不過嗰陣時我哋就好細個，淨係記得隱隱約約有個女人喺棵楊柳樹嗰度吊頸自殺。而家諗翻一下，依稀記得好似曾經發生過一件事，時間就唔係好記得啦。諗翻嗰一年應該係小4、小5左右啦。記得有一次，我哋幾個同村兄弟放學之後又走咗上山捉炮虎啦。我嗰個年代真係好多人玩噶，上至我老豆，下至我哋呢班死靚仔。原因就係可以用嚟賭錢，幫補下利用錢啊嘛。記得嗰次捉咗幾個鐘，我嗰幾個兄弟呢，就捉到紅孩兒同埋老督，而我嚟嚟去去都淨係捉到金絲貓。佢哋又滿身歡喜啦，我就唔多老禮啦。差唔多5點幾，佢哋就話要返去啦。我肯定唔多制啦，我一隻都冇喎。聽日返學仲唔俾人笑到面都黃啊！我就叫佢哋返去先，我一定要捉到先返去。我啲兄弟當然走啦，唔驚俾老豆打咩？咁我就繼續捉啦。見到個太陽都差唔多落山，無奈我都要走啦。講真，夜晚喺山上面真係乜都睇唔到嘅。連落山條路都係唔知嘅。到我落到山嗰陣，個天呢都差唔多黑晒。喺滿懷失望嘅回家路上，就經過嗰一棵楊柳樹，突然就聽到有把女人聲喺度喊。我擰轉頭睇睇，一個人都冇。當時我以為係自己聽錯啦，但係把聲就越嚟越大。我心諗唔係啩，冇咁好彩啊嘛。當時咁細個，遇到咁嘅情況，梗係跑啦。但係對腳就好似黐住喺地下咁，點都喐唔到，就連想嗌啊，我都嗌唔到啊。嗰陣時，我淨係覺得今次死硬啊。而嗰一把喊聲係嗰一種好淒厲，基本上係唔想聽入耳嗰一種嚟嘅。到個天真係黑晒嘅時候，就更加唔知點算。唔知係咪因為我好驚啊，定係潛意識啊？我喺嗰棵楊柳樹嗰度隱隱約約見到有個人影，而嗰啲聲就係從嗰棵楊柳樹嗰度傳出嚟嘅。當我越嚟越驚，連尿都瀨埋出嚟嘅時候，突然就聽到我老豆同埋媽子把聲啦，跟住我就可以喐啦。嗰陣時我即刻向佢哋兩個把聲衝咗過去。記得嗰時我真係喊到收唔到聲。當時佢哋兩個問我咩事，問我係咪撞到嘢，我就話唔知啊，淨係知道自己唔喐得，好驚。不過見到佢哋之後呢，就安樂晒啦。當返到屋企之後，我阿媽先同我講話，原來我老豆以前細個都經歷過頭先嗰件事噶。好彩當時係全村人去揾，先至冇事。後話啦，其實嗰棵楊柳樹有啲乜嘢呢？我就唔敢講。不過全村人都知道嘅，係唔可以斬嘅。又唔可以用紅繩圍住佢，只係知道以後唔好夜晚再經過啦。經過呢一件事，我阿媽就將我阿婆嗰粒玉俾咗我啦，叫我無論如何都唔好再除低佢啦。下次早啲到啊！